哇！按完摩之後咧，阿橙咧就俾朋友帶咗嚟咧呢個山姆啊，即係商店。我覺得佢嘅感覺似 Costco 啦嚇。咁睇下啦，應該都係有啲正嘢賣嘅咁樣。喂，我見頭先好多姐姐咧都攞住呢個，可能都得得地喎，羊毛皮啊，咁有啲聖誕裝飾啦。啱咧試飲緊呢個陳皮水。呢個我有啲興趣喎。呢個有啲興趣啊。對，陳皮哦，10年的陳皮哦。等會再喝。都用炭嘅喎。唔係喎，電磁爐咁樣喎。晚上好，好得喎，跟住佢可以愛嚟，即係暖手又得啦，愛嚟。哇！張台幾得喎，好吸引喎。咁都係有得買下衫啊、電視機啊、家電啊，咩都有得賣啊。頭先我睇咗呢個，我覺得呢個幾吸引。呢個呢，就89.9，咁暖水袋嚟嘅。咁有3款選擇，都係 Disney 嘅。摸下先。喂，啲毛毛 OK 喎，掂喎。咁有手提電話賣啦。唔知有冇我想買嗰部呢？我想買嗰部呢，Vivo 啊，佢有華為，有榮耀，即係 Honor 啦。佢冇 Vivo 喎。唔緊要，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嘢先。咁有 Apple 啦。我發覺佢呢度好鬼死多牢騷嘅嘢喎。呢個咩啊？香薰燈加濕器喎，99.9。當然啦，係士多啤梨紅嘅，士多啤梨味啦咁樣。幾 cute 喎呢個。靜音水暖氈啊！有一啲嘢咁 interesting 嘅呢度，299.9。再睇下有啲咩先啊！有啲洗頭水啦。咁其實唔使去 Costco 啦，啲人啱唔啱啊？呢度啲嘢都好齊全啦，有牙膏，都大牌子㗎，有高露潔，有 Crest， 呢又有 BB 仔嘢，有酸奶，有餅乾，有呢個奶粉。但係我嗰個主要都係賣家電咯，有 coffee。其實佢係一個有啲大陸牌子，亦都有啲日本牌子嘅一個大型超市，真係似 Costco， 唔係講笑。佢唯獨是應該係冇咩太多嗰啲嘢食嘅啫，我覺得。因為 so far 我行到去呢度呢，都仲係一啲家品區。誒，原來唔係喎，落一層係有鮮嘢食、冷藏食品、酒類同埋收銀台喎。哇，咁啊正啊！即係呢度呢，就淨係賣衫、賣家品、賣玩具、賣電飯煲、咖啡機。咁即係落去樓下呢先見真章啦。等我攞一落樓下睇下咩料子先。嗱，喺上面落嚟之後呢，就嚟到 B2 啦。B2 呢，梗係嘢食啦，有麵包啦，又有好多蛋糕啦。哇！真係見到都開心啊！直情係睇下啲蛋糕先，因為啲人話啲蛋糕好似好正咁樣。喂，呢個整得幾好喎，一個蘋果喎。我頭先一落嚟嘅時候，見到佢呢不斷喺度講緊呢，話有個即係咩貓山王咩蛋糕。嗱，你睇下呢個都正啦，香蕉 pancake 啊，大佬。
68蚊有咁多嚿，問你死未真係。哇！呢個都正啊，你睇下呢個，呢個一睇就知係嗰啲 Dubai Chocolate 嘅朱古力千層蛋糕，99.9咋。嗱呢個啦，榴蓮啊，千層蛋糕啊，109啊，哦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，好正，好吸引啊，好多嘢食喎呢度。即係嗱，如果喺度住咧，我覺得應該，即係佢個種類係，我明唔明啊？迎合翻我嘅口味咯嚇，即係比起 Costco 啦嚇。喂，呢個我都好中意食啦，呢個牛肉燒餅。59.9 60蚊有2、4、6、8、9 9個喎，抵食啦！唔係真係平喎啲嘢，唔係講笑。哇！呢隻係咩啊？花雕熟嘅醉蟹啊，149蚊有6隻，但係唔知擺咗幾耐嚇。滷味拼盤69.9，鳳爪。哇！呢條鰻魚幾肥美，64.9咋？我加拿大一條咁嘅鰻魚，起碼要差唔多18蚊加紙啊，都唔知得唔得。跟住呢度，哇！好有試食喎，好開心喎，有鴨掌，唔係，但係我哋唔帶得生肉翻去嘅。呢個咩啊？本次試食係海參，試食海參咁啊要排隊啦。唔係講笑啦，係咪啊？海參小米蒸啊，因為它那個海參比較大，把它切丁啦。哦。佢而家呢個係海參小米粥，係啦。小米粥啊。係啊。好，謝謝。哇，幾好食喎！嗱，有鮑魚、海參撈汁，即係雖然佢呢杯嘢冇咩海參，因為佢已經俾人食晒。咪但係個擺盤係幾靚嘅，你睇下，墨魚仔、蝦、海鮮，咁啊，佢又有肉類啦，有海鮮啦，跟住之後咧又有嘢飲啦。咁啊，呢度有麵包啦，我見佢都好齊全啊。嗱，呢個北極甜蝦59.9，有2 pack 喎，咁即係20零蚊1 pack 嘅啫喎，咁啊抵食喎呢個真係。三文魚片應該呢個係 sashimi grade 嚟嘅，可以100零蚊到啦呢個。我呢度試緊蛋撻啊，等我排隊去試下先。呢個有埋紅酒喎，有埋酒賣喎，咁又唔貴喎，60零蚊。不過大陸嘅酒係本身係比較平嘅。大家排隊去試下個蛋撻係咩料先。这是谁的购物车呀？旁边这个是不要的吗？好，謝謝。蛋撻，試下先。幾好食喎，唔係講得住喎，真係唔錯。唔係啲麵包咧，仲真係好鬼死吸引。
芋泥麻薯麵包呢、個39.9啊，有6個喎。嗱啲麵包真係吸引。我頭先見到呢個咧原味麻薯，但係好鬼死大盒啊呢、個，因為佢有24個，但係賣29蚊，所以要揾人 share 啦呢啲真係。如果唔係真係搞唔掂。好，轉頭行過去嗰邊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嗱一個轉頭咧就嚟到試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、大家都熟悉嘅四海魚蛋啊。咁啊今次咧有魚皮餃啦，又有魚片頭啦，跟住有一個即係咖喱4寶車仔麵啦，哇吸引到不得了！而家阿姐姐咧試緊呢個咧就係魚蛋，那個四海魚蛋來的。魚蛋，哇呢只咧就係嗰啲咧一餅嗰隻魚蛋啊，哇好食！我覺得個味咧係好爽啊！我喺度好努力大家喺度試食，我覺得味咧好爽，跟住咧好味，有魚蛋，即係有魚蛋味嗰隻感覺，所以不得了。呢度咧我頭先睇過，認真望過，哇！佢嗰啲葡萄酒咧平到不得了，平都唔緊要，佢最緊要有其他即係各式各樣嘅葡萄酒，佢哋都有，呢個先係最緊要。有一隻咧我都真係好想買，呢支嘅 Macallan 739.9，抵飲，真係抵飲。跟住咧我望過嚟呢邊轉身，哇！你睇下純米大吟釀260幾蚊啫，好飲。呢隻咧貴少少，呢隻好飲嘅呢隻，係啊，呢隻598，但係呢隻好飲啊，2角3分嚟嘅呢隻，所以唉帶唔走啊，好多嘢都帶唔走啊，所以唉唯有只可以試食試飲，拎唔走啊，因為聽日飛啦，真係冇辦法啦，係啊。跟住佢頭先除咗呢啲之外咧，我睇到一啲咧冷凍嘅食品咧都好吸引，即係如果喺度住咧咁就 good 啦，即係好似我啲 friend 喺香港上嚟嘅話，咁就可以買到啦。好多人排隊啊，試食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而家試緊唔知咩麻辣豬肉定乜鬼嘢。頭先我 friend 咧買咗呢一包，我覺得都吸引嘅，即係佢整俾佢小朋友食，三文魚塊135蚊，咁裡面咧有成差唔多9條定10條嘅，咁我覺得都抵食啦，即係小朋友煎咗佢或者蒸咗佢咁樣，俾 BB 食，即係2歲 BB， 咁我覺得 OK 啦呢個，係啊。跟住其他大部分咧都係Costco 感覺啦，即係又有啲蝦餅啊，跟住又有啲韭菜水餃，但係大 pack 啲嘅，嗱好似啲灣仔碼頭嘅水餃啦咁樣，咁啊大 pack 啲嘅，咁啊60蚊咁樣，但係一定要即係我唔知呢度係點樣啦，因為我哋香港通常個冰櫃比較細咁樣，所以我唔知佢哋點樣算，即係你話我哋加拿大就話啫，嗱呢個我真係覺得正啊！39.9，你睇下幾多塊葱油餅，成盒啊，30片啊，1蚊一塊啊，人民幣喎，你話幾抵食係咪先？所以正啊呢個，但係我就唔知道佢哋點樣雪咯，係啊，即係點樣可以雪咧？嗱，我呢個頭先見到我都覺得好吸引啊！腐皮豬肉卷，即係氣炸一下佢，嗱空氣炸鍋嘛，氣炸一下佢，跟住之後裡面仲有埋醬。泰式甜醬點一點，哇正啊不得了，都係59.9。咦買啲咩啊？呢個三文魚。哦。試下呢個。哦好啊，呢個可以夾三文治喎。對。喂唔係，我見到頭先嗰啲水餃咧，好鬼死大咧。我先同啲觀眾講咧話咧，我哋邊有咁大嘅雪櫃咧？即係我加拿大有咁大嘅雪櫃嘛，但係呢度冇噶嘛，你拎翻香港，你如果咁，生肉哦係咩？我唔過得翻香港，因為生肉。哦 OK， 對唔住，我搞錯咗，係生肉嚟嘅，係所以唔可以拎翻香港，係誤導咗大家添，係啊。唔係頭先我介紹呢個話腐皮豬肉卷，翻去氣一氣炸都係60蚊，有咁鬼死多條。哦。
係咪先？呢啲咪抵食咯，呢啲咪方便咯。係啊。哦，原來我哋係唔可以帶翻去嘅水餃，所以咁大 pack 都冇用嘅。你睇下，哇！我就係見咁鬼死大盒，你諗下，我哋加拿大就話有雪櫃啫，呢度真係冇噶嘛。咁你想擺都唔得啦，啱唔啱先？大家都依然都係排緊呢個食呢個麻辣豬肉，無論係咩人都有排緊隊，好正。稍等一下啊。呢個係食咩啊？哦，餃子王啊！呢個係製作中。頭先我睇到呢個係好吸引我㗎，係啊，呢個叫榴蓮甘露啊，係滿記㗎，滿記出㗎。榴蓮甘露即係榴蓮同楊枝甘露，我最中意嘅嘢喺晒裏面。6碗裝130蚊人民幣，咁即係除翻開20零蚊咯，咁 OK 啦。你20零蚊你食唔到啦，即係你去滿記自己食啊！而家我食碗榴蓮咩鬼嘢嗰啲楊枝甘露啊，嗰日買都47個幾定47蚊定52蚊，我唔鬼記得啦。係啊，但係呢個真係吸引。但係點樣食咧？即係我妹又唔食喎，姑姐又唔食，翻到去香港，我好難今晚就咁拍晒6個噶嘛，又唔帶得，我估又唔帶得翻加拿大。唉，好 sad 啊呢個，冇辦法。拜拜，拜拜。咁啊，行極都冇啲嘢可以拎翻加拿大，所以好傷心嘅。海膽醬就不要了。關東煮調味料，海膽醬太大啦，太大啦。哇！呢個牛油火鍋湯底。68個9啫喎，有5 pack 喺裏面喎，但係又係拎唔到翻加拿大啊！唉，你睇下呢度幾多湯料，我呢啲打邊爐嘅人係簡直係流晒口水啦！唉，冇再睇啦，冇再睇啦，冇啊，抹咗佢，冇事發生，唔睇啊！呢行淨霸睇馬糞海膽醬。69個9，點搞啊？馬糞海膽醬喎，好吸引喎！69個9啊，有4樽喎，我拎唔到你啊！我帶唔到你返去，拜拜。等我轉頭再睇下有咩好食先。拜拜榴蓮，拜拜。經過一輪之後呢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個滿記甜品依然都喺翻我個車仔裏面，因為我 friend 話同我 share， 俾我食1-2嚿，所以好正。我自己呢就買咗一個豬肉脆，咁我就會喺上飛機前拍晒佢。咁呢個就係戰利品啦。佢哋其實呢個按摩槍咧都好吸引，即係我頭先咧見到我都好想買個按摩槍。佢話呢個按摩槍咧就係、可以即係好舒服㗎，有長短有剩㗎，係啊，所以呢個都好舒服㗎，係啊。好咧，我今日山姆呢度咧就玩完啦。而家轉頭就去食飯啦，拜拜！我有得食榴蓮啦，拜拜。